Hello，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咧新翻嗰3種嘅西藏老天珠咧，其實有咩分別嘅？咁我哋翻咗一個叫做地埋天珠啦，一個叫做香供天珠啦，另外一個叫青果供天珠嘅。咁首先今日介紹咗地埋天珠先，係啦。咁地埋天珠其實聽個名都知道，其實佢係埋喺地下㗎啦。咁其實喺咩情況下咧會有呢個地埋天珠咧？咁一般嚟講咧就係喺起廟嘅時候咧，咁就會將一啲聖物啊同埋啲佛經咁嘅嘢咧寶物咁嘅嘢咧就會埋喺嗰個廟嘅地基入邊嘅，係啦。咁經過呢個若干年後啦，咁即係1000幾百年啦，咁佢就再掘翻出嚟啦，咁就出現咗呢個地埋天珠咁樣啦，係啦。咁通常呢個地埋天珠係點樣嘅咧？係啦，俾大家望下先。一般嚟講咧就係呢啲樣嘅，係啦。咁地埋天珠咧，咁因為佢係即係埋喺泥土入邊啦，咁因為經過泥土嘅酸鹼度啊，同埋一啲侵蝕咧，咁基本上咧佢哋表面咧都會出現兩個情況嘅，係啦。咁一係咧就會叫做一個叫出滲嘅情況啦，咁另外一個咧就會係叫鈣化嘅情況嘅，係啦。咁通常出滲嘅情況咧就會係點樣咧？就會好似呢一個咁樣啦，佢個表面咧就會有一陣灰灰白白嘅嘢啦，係啦，一個灰灰白白。咁呢個灰灰白白嘅情況咧，其實喺經過你再佩戴啊長時間咧，佢都會變翻柔潤嘅。咁但係如果鈣化咗嘅珠咧，就唔會再變翻靚㗎啦，因為佢已經即係好似啲骨咁樣鈣化咗，咁佢就唔會再變得柔潤咁樣咯，係啦。咁呢個就係地埋天珠嘅情況咯，係啦。咁繼續聽日啊或者之後我哋都會繼續講埋另外嗰兩種天珠嘅分別係點樣嘅，係啦。大家可以繼續留意翻我哋嘅片啦，多謝晒。Hello， 今日咧繼續同大家講呢個西藏嘅老天珠嘅，係啦。咁今日咧就講呢個係啦，呢個香供老天珠。咁香供其實係點樣咧？其實意思咧就係喺香爐入邊嘅擺喺係啦，咁就即係香灰啊咁樣嗰啲咧去供養呢個天珠啦。咁所以咧令到呢個天珠咧表面上咧其實係比較柔潤啲嘅，係啦。咁年份嚟講咧，就大概一般咧就係幾十年左右咯，係啦。咁本身佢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個表面咧好似污糟咁樣啦。其實嗰啲都係一啲藏香嘅香灰嚟嘅。咁因為咧藏香咧係用嗰個藥材去做㗎嘛，咁所以咧其實嗰個養分係好好嘅，所以咧令到呢啲天珠咧就比較油分重啲咁樣咯，係啦。咁今日呢個香供就講到呢度先啦，咁下一次就講埋嗰個青果供天珠啦。多謝大家。Hello， 今日咧繼續同大家講呢個嘅西藏老天珠，係啦。咁今日咧就講埋最後嗰樣啦，就係個青果供天珠啦。咁青果供天珠咧就係呢個，係啦，呢個佢個綠色咧，其實咧係點樣嚟嘅咧？咁就係一個叫做青果米嘅嘢啦。咁放落去呢個馬路嗰度，咁同佢一齊去擺放啦。咁呢個經過呢個嘅時間啦，年月日嘅時間啦，咁經過幾百年啦，咁佢就嗰個青果米咧就會自然咧將佢咧染成呢個綠色噶啦。嗱，顏色咧就係咁樣嚟嘅，係啦。咁一般嚟講咧，佢哋個年份有幾耐咧？咁年份一般嚟講咧都有500至700年歷史噶啦。咁屬於一個即係偏向比較老少少嘅天珠咯，係啦。市場上其實真係都唔係太多嘅，係啦，比較少啲嘅。咁你睇到佢個表面啦，其實嗰個凹凸咧係啦，比較冇咁平滑嘅，係啦，比較古舊少少咯，呢個青果供天珠都好少有嘅市場上。咁青果供就講到呢度啦。咁大家仲有咩嘅話可以PM 問翻我哋啦，或者可以繼續留意翻我哋嘅片啦，係啦，多謝。